大家好啊，咁啊，今日就係呢一個2月27號晚嘅影畫春秋啦。咁啊，都係我同 Thomas 兩個啦。今日嘅主持係，咁就我哋先講一套咧，就係《特權樂園》。其實上個禮拜阿 Thomas 就睇咗噶啦，咁我就有問佢，套戲你覺得點？我記得你同我講話咧，你話你覺得呢套戲咧音效獎咧係絕對走唔甩嘅。咁所以我睇嘅戲嘅時候咧，我真係特別留意佢嘅音效。咁而確實你講得啱㗎，套戲個音效真係成套戲嘅精髓嚟㗎，係。佢係講一個奧斯康辛嘅集中營嘅一個故事嚟嘅。咁你講集中營，咁你自然就知道發生緊啲咩事啦。即係講緊猶太人喺個集中營裏面，即係逐批逐批咁被殺，跟住就火化，跟住燒，跟住就燒好慘嘅情節啦。咁但係套戲係拍得好鬼乾淨嘅，但係你又好明顯知道嗰件事係發生緊嘅，係。佢係用一種你睇唔到嘅恐怖啊！即係你講咧，啱啱我先講話，你話你唔係提及個音效嘅問題嘅。係啊，因為呢套戲咧，其實你一定係要留意佢個音效啊。因為套戲咧係用聲音去講述咧其實佢呢個係真實人物嚟嘅。佢個主角叫赫斯同埋佢屋企人啊。佢係真正嘅人物嚟嘅，真實人物嚟嘅。佢係一個惡名昭彰嘅指揮官啦。佢亦都係奧康辛集中營入邊一個最長久嘅指揮官。其實奧斯康辛係好出名嘅集中營嚟嘅，因為咧佢係入邊應該係最大同埋死得最多猶太人嘅集中營嚟嘅。咁佢呢個人咧，其實咧喺二次大戰冇幾耐已經處決咗噶啦。咁但係咧，佢死之前咧係有寫關於呢個集中營嘅回憶錄。咁但係呢套戲咧改編自咧係2014年一個叫做馬丁艾米斯嘅同名小說嘅。咁但係亦都所以啊，但係佢入邊嘅講嘅嘢咧，其實係真實發生過。咁呢個地方亦都係真實存在過。咁如果你有睇 BC 如果你 BC 睇戲，佢喺外面咧貼咗個 board 嘅。佢淨係話佢入邊間屋咧係完全係照翻咧嗰陣時佢嗰個住所嘅設計嚟重整翻佢個場景。咁令到個真實感係更加強嘅。咁所以睇套戲嘅時候，佢最恐怖係你講得啱，Thomas。佢完全冇你覺得好即係嗰啲即係嗰啲好殘酷啊或者血腥嘅畫面。但係佢以呢一家人，因為佢講赫斯同埋佢屋企人咧，就住一個集中營隔離嘅啫嘛。咁咧佢哋生活如常嘅，咁你又有工人用啦，咁又即係好似好美滿啊，即係又有花園又乜嘢。但係你會如果當你留心咧，佢入邊嘅聲效嘅時候，就係咧，佢不斷聽到集中營入邊有好多槍聲啦，有好多人嘅慘叫聲啦。當佢同當佢又湊緊佢哋個仔嘅時候咧，好溫馨嘅場景時候咧，你會聽到隔離個集中營有 BB 喊聲，而一路喺度叫緊嘅，其實係。咁但係咧，佢哋可以係無動於衷，繼續咧，好似好融洽地生活喺呢個環境入邊。呢個先至係最恐怖嘅地方。嗱，佢套戲個音效勁在咧，就係佢冇影過集中營裏面發生緊啲咩事嘅。咁套戲一開頭講發生咩事，佢有個黑畫面，咁就應該黑咗超過1分鐘嘅。咁佢播啲音係係樂咧，係好似嗰啲外星人咧嚟到地球嗰啲好不安嗰啲音樂咁樣嘅，即係佢有啲好低頻嘅聲音樣嘅，係好即係好詭異嘅聲音嚟嘅。裏面就混雜咗啲人聲之類咁嘅嘢喺裏邊嘅。咁跟住就講到一家人就喺個湖裏面，跟住就游水啦，就跟住上岸啦。跟住上岸去到佢屋企嘅時候咧，你就發現咧喂條聲好似有啲怪喎。即係你就咁見到一間屋，即係風光明媚，即係又花花草草，但係佢係有啲機器聲喺度嘅。個劇嗯情再繼續落去嗰時候咧，咁佢嗰個咁除咗機器聲之外咧，就再多啲人嘅叫聲啦，一啲焚燒嘅聲音啦，再聽落去你會聽到有啲槍聲啦，係咁你就會知道哦，原來喺嗰間屋嘅周圍係發生緊啲咩事嘅。咁佢除咗玩聲之外咧，咁佢另外佢有啲畫面咧，佢係都影咗啲好特別嘅嘢，咁令到你知道咧，其實個集中營係一路喺度運作緊嘅，影住個煙通啦，又不停地噴啲煙出嚟。咁嗰個其實係一個焚化爐嚟噶嘛，喺度燒緊嗰啲屍體，跟住煙走出嚟啊嘛。咁
另外就有一幕就係講到佢哋一家人去游水，跟住佢嗰啲水裏邊咧就發覺有啲污染物喺度，咁跟住咧個老豆咧就叫嗰啲仔喂快上岸啦，然後跟住就要用盡所有嘅方法嚟到去幫啲小朋友沖乾淨個身啊嘛。其實就係講到即係嗰個焚化爐燒完嗰啲屍體之後，跟住嗰啲骨灰就灑咗落個海裏邊，然後跟住就污染咗條河啊嘛。咁另外仲有就係講到有啲小朋友就執到啲假牙啊嘛，就係咁嗰啲其實就係即係佢嗰啲屍體咧，佢燒嗰時候咧，佢唔可以有金屬啊嘛，咁佢咪剁晒嗰啲牙出嚟咯。即係佢呢啲嘅細節，佢係營造到嗰個集中營嗰個恐怖嘅慘況梗係點樣咯，但係佢係冇拍出嚟嘅，而觀眾係知道裏面發生緊啲咩事嘅。其實佢最恐怖一樣嘢咧，係嗰家人咧，好似係無動於衷咁嘅，即係赫斯一家人啊，即係佢啦，同埋我有冇數漏咧？佢應該5個小朋友嘅，加埋手抱嗰個 BB，5個小朋友，然後佢老婆啦咁樣，咁咧佢哋好似冇嘢㗎，冇事發生咁㗎，但係咧佢其實咧環繞佢哋周遭都係一啲好恐怖嘅叫聲咁樣。咁如果你有印象記得咧，阿赫斯太太個媽咪咧咪離咗婚，即係外婆咪嚟咗呢度住嘅。其實係啊，外婆住咗一晚之後就走咗啦。點解？即係其實佢好多時候咧，佢唔會好明言話俾你聽發生緊啲咩事嘅。但係其實如果作為你有留心即係總之，我覺得你有一個正常嘅思維，或者你係一個有人性嘅思維咧，你會知道點解阿婆咧住咗一晚佢就即刻走。我覺得阿婆係頂唔順啊，其實係即係如果你作為一個普通嘅正常人咧，你喺你周遭環繞，你係聽到呢啲咁樣嘅聲嘅時候咧，你係唔能夠安眠嘅。咁所以阿婆就走咗咯，正要係不辭而別咁樣走咗去。咁你就知道咧，唔啲家人佢就算你可以話嗱，除咗爸爸佢做咗呢樣嘢之外，即係一個呢個指揮官之外咧，其實咧赫斯咧佢最得人驚咧就係咧，佢係佢最恐怖咧就係咧，其實咧佢最出名咧就係佢首先佢係用毒性最強嘅殺蟲劑咧去殺猶太人嘅，即係佢建議嘅。同埋咧佢係你見到有一幕咧，佢咪召咗嗰啲專家過嚟話咧點樣咧高效率咧可以咧將啲嘢咧燒得最快最乾淨。喂，你要知道佢講緊嗰啲係人嚟㗎，係屍體嚟，係人嘅屍體嚟嘅。但係佢哋咧講緊咧就好似講緊啲貨物咧點樣去焚，點樣去燒毀啲貨物咁嘅態度。呢個就係你睇嘅時候咧，其實咧，你會不斷覺得好寒嘅，其實再加埋嗰啲咁獨特嘅聲效咧，你會覺得係咪好，即係好處於佢，其實都係應該103分鐘，佢係令到其實就好似你講啦，開始個低頻音已經開始帶啲觀眾入去一個好令你好不安嘅環境度，甚至係成套戲睇完之後咧，我冇睇晒成個 credit 走嘅，因為我覺得好唔舒服。其實喺嗰個環境入邊係，但係最得人驚就係嗰家人咧嗰啲態度，你會覺得。誒、呃、不斷滲出嗰種，即係我哋咪睇影評，其實佢有講啊嘛，呢啲叫平庸之惡啊嘛，其實係佢哋係冇做嘢，佢哋冇殺人冇咩㗎，但係佢哋視而不見嘅殘忍係仲更都係一種罪嚟噶嘛，即係好似你啱啱講執假牙啦，媽媽咧就會執到一啲衫啦，咁咧然後咧嗰衫其實就係啲猶太人嘅衫嚟。即係好似佢喺度試緊嗰個皮草，其實嗰啲咪猶太人嘅皮草，猶太人嘅皮草嚟。咁然後你見佢同啲太太喺度傾偈咧，就不斷取笑緊啲猶太人啦。你會見到佢屋入邊嗰啲人係好不安嘅，其實係嗰啲工人係，因為嗰啲工人咧係每時每刻都驚自己咧俾人掉咗去隔離嗰個集中營度嘅燒，即係甚至係有一個對白，我記得係話赫斯太太佢俾老公冷落咗之後咧，佢好不安，因為佢知道要調走啊嘛，佢老公，咁佢就唔能夠再喺呢個樂園入邊住。佢直情話咧，你唔好做錯嘢啊，我老公掉你燒咗你都得。咁又再恐怖一樣嘢就係咧，當佢老公就開始即係開會嘅時候咧，就喺度佢其中一個上司就同接手我講話，你放心啦，佢唔會燒晒啲人嘅，你會有工人用嘅。即係話，如果當佢離開呢個嘅時候，如果佢係做得殘忍啲話，佢可以殺晒所有工人，唔俾下一手用，即係呢個先至係最得人驚嘅地方。所以你會留意嗰啲工人咧，有一幕你會見到咧，有個工人咧休息嘅時候不斷喺度飲酒嘅個女工人。點解？因為其實佢每一日咧，
佢都唔知仲係咪可唔可以喺呢一度生存緊嘅。其實即係嗰種坐立不安，或者係每一日咧，你都係唔知你聽日仲喺咪呢個世界上，嗰一種嘅恐懼感咧，係一直彌漫住喺佢哋嘅身邊咯嚇。嗱，佢裏面講嗰啲工人咧，其實係猶太人定係波蘭人嚟嘅咧？因為佢話啲波蘭人全部，波蘭人佢有講過。因為佢話嗰啲猶太人全部都係已經入晒落個集中營裏邊啊嘛。咁嗰啲應該就係係嗰啲啊係啊係啊，波蘭人嚟㗎。本地人嚟嘅，只不過係佢德國人去入侵咗波蘭之後咧，跟住佢冇人用啊嘛，跟住佢咪攞晒本地人嚟到做奴隸咯。係啊係啊，本地人嚟嘅嗰啲係，所以咧你入邊咧有一幕咧，大家咧如果有留意咧，其實佢有一度都 show 過兩次，就係佢同佢個仔咧喺度騎馬嘅時候，你會見到地下好多蘋果嘅，其實係，咁然後之後咧你會然後佢有兩場，你會見到係嗰啲係咪夜視鏡？你會見一係，個細路女咧不斷喺度掉緊啲水果喺地下度，其實，咁你會諗緊呢個咩人嚟？其實最後話俾你聽，呢個就係佢個鄰居嚟，個細路女其實就喺即係其實本地人啦，應該係咁講。本地嘅波蘭人，佢哋係掉低啲水果，我希望能夠逃離集中營嘅猶太人可以有嘢食，係咯，佢即係你呢個係佢哋能夠做得到嘅嘢，亦都係最惻隱之心。即係佢相比起呢一家人，本地嘅人，佢盡佢哋嘅能力去幫得幾多得幾多，即係完全係一個好大嘅對比嚟。其實我覺得阿導演係利用呢個細路女嘅角色。但係最諷刺嘅就係唔知你有冇聽到一個音效咧，就係講到咧有兩個啲猶太嗰啲工人咧，就喺度爭嘢食啊，跟係啊，住就聽到我呢個。俾個軍官開槍嘭瓜咗嘅係。我記得啊，你睇到一幕，你咪覺得唉，嗰個女仔佢好心去將啲蘋果塞落去，但係又引嚟另一個慘劇咯。係啊，如果你有留意佢個細仔咧，佢個細仔你會覺得細仔係冇咁殘忍嘅，即係細仔仲有少少人性嘅。你記唔記得佢就係你啱啱講完嗰幕咧？細仔咪喺度睇嘅，然後之後佢聽到開始驚啦，即係佢始終有個恐懼，然後佢好細聲講，記得下次唔好啦咁，然後佢繼續自己喺度玩，咁然後你再記得阿細仔同大仔咪喺度玩嘅，喺個花園度玩嘅，然後之後佢個大仔咧將個細佬咧，即係阿哥啦，將細佬韞咗喺一間嗰啲溫室入邊，然後咧你見到阿哥嗰個笑容係恐怖嘅，其實係，即係佢阿哥咧同佢阿老豆都差唔多咧，都係嗰一種咧，好似將啲即係你會聯想起一樣嘢就係，佢老豆咪將啲猶太人韞喺一間密室度，然後就焗死佢咯。相對佢細佬佢哥哥咁樣做呢一個行徑嘅時候，其實都係有一個咁樣嘅信息令到帶出嚟，就係其實哥哥咧佢開始感染到嗰種邪惡，其實係佢會覺得人命咧係攞嚟咁樣玩嘅，可以。即係佢覺得佢做一個軍官好光榮啊嘛，即係佢見到老豆啊咁風光，咁佢自然就想即係進入一個權力核心裏邊啦。咁佢咪模仿佢老豆嗰個諗嘢嗰個方式，同埋做嘢嗰個方式咯。係啊係啊，其實你講嘅嘢就係啦，佢係因為哥哥就大啲嘅，佢係應該係嗰啲係咪嗰中學啲德國嘅少年生啦，軍？係啦係啦嗰類啦，其實，所以佢係即係嗰種惡係一路帶到下一代咯，你會見到呢個成套戲，所以咪就係講話最恐怖一樣嘢就係佢所有嘢係唔會俾你睇嘅，但係你喺個聲效喺個聲嘅時候，你一聲你已經聽到好多嘢，佢哋嘅講嘢嘅對白啦，你會聯想到好多嘢啦。呢個就係最恐怖嘅一點咯，所以但係咧，其實咧，你睇嘅時候咧，佢，所以我就係覺得佢呢個先犀利咗一樣嘢就係，佢唔需要同你講，唔需要拍一啲好恐怖嘅畫面俾你睇，但係你已經令到你咧，俾睇一啲，我覺得係比你睇畫面更加不安嗰個感覺係。即係佢裏邊其實就係用一個言外之音嚟到去講佢自己所表達嘅一樣嘢咯。呢個就係個導演厲害嘅地方咯。講翻啦，其實導演咧係拍過《皮下之荒》同埋《月世驚情》嘅祖拿芬基薩啦，咁咧，如果女主角咧就係、即係如果中文譯名就係珊迪娜許娜啦，咁 Sandra Hüller 嗰個叫做德國演員嚟嘅。係啊係啊，咁你而家墮下真相咪就係佢咯，又係佢咯。咁記得嗰陣時佢有一啲啱啱都講總唔知上個禮拜我好似都提過，佢其實初初佢唔想接呢套戲嘅，因為呢套戲英國戲嚟嘅就係。
佢唔想接呢套戲，因為佢好討厭納粹德軍嗰陣時嘅所作所為，佢唔中意拍呢一類戲去，好似去講翻嗰陣時佢表達翻佢哋嗰陣時係點樣，即係佢唔中意嗰種殘酷嘅畫面，其實好討厭。佢話佢真係好討厭。但係咧，當導演同佢講解完之後咧，佢知道其實想帶個信息出嚟，而個畫面係冇血腥嘅畫面，佢就好願意去接拍啦。即係你會明白，其實作為一個其實你有睇咧？其實德國人咧對於佢哋納粹時候所做嘅所作所為，即係嗰啲祖先咧叫做，其實都係佢哋都好不屑，同埋亦都覺得好羞恥嘅。但係佢係，我覺得佢最厲害，佢真係能夠呈現到嗰種冷漠、嗰種恐怖嘅感覺。啊，同埋講埋套戲去最後咧，就係講到即係阿黑斯咧，即係開完會啦，即係翻去準備翻去佢嗰個集中營嗰時候咧，佢突然間有一幕咧，係佢將嗰個時間點係由1940幾年就褪到去現代嘅，跟住就講到係嗰啲職員咧喺度清洗緊嗰啲，應該係嗰啲焚化爐嗰啲設施啊，係即係你見嗰啲牆都係燻黑晒噶嘛，係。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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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嗰個應該我估就係用嚟焚燒屍體嗰個房間嚟嘅。佢直情係奧斯康辛嗰個集中營嘅紀念館嚟㗎。咁跟住就講到啲工人喺度抹嗰啲塵咧，即係唔係？即係我睇時候諗係唔係？即係嗰時候燒嗰時候咧，一燒嗰啲骨灰啊、啲塵啊，其實都仲遺留喺嗰個建築物裏邊咧。即係我諗一諗會唔會咁樣咧？係咯，其實你有留意黑絲佢係嘔㗎，即係不斷咧佢咪嘔嘅，其實係行行下突然間嘔。嗰種嘔其實你可以即係我覺得佢留咗個空，有咗個思考位俾觀眾咯。其實你喺度諗點解佢會嘔咧？其實佢係咪當佢潛伏喺佢內心嘅深處，其實呢個人做埋啲咁污糟邋遢嘅嘢，連佢自己都頂唔順咧。所以有一刻佢個身體會有一個咁樣嘅反應，做一個作嘔嘅行徑咧。其實呢個我覺得佢都即係佢好得意噶嘛，佢就係咁樣突然間跳咗去現代，然後再 zoom 翻嚟嘅時候，你見黑絲係不斷想嘔嘅，其實係不斷喺度嘔嘅。咁呢個都係一個幾得意嘅處理手法嚟嘅，即係其實係等你呢個人呢個人做嘅嘢，到咗下一世，到而家咁多年後，都會有人記得佢所做嘅嘢係幾咁恐怖，所以令到佢身體都有個反應，我覺得都頂唔順自己咯，係。咁同埋佢現代佢有一幕就係講到，即係有好多嗰啲猶太人嗰啲遺物啊、鞋啊嗰啲嘢冧晒喺度。即係你睇嗰幕，即係你未去到現場睇，你已經覺得好震撼咯。係啊，恐怖啊，其實係真係，你真係冇係啊，佢你冇喺現場睇，你淨係一個集中營嘅啫喎。雖然佢叫做係最大嗰個啦，但係只係一個集中營已經殺咗咁多人，嗰種人咧，正正係你唔能夠數到出嚟啊！嗰個受害者，嗰個就算你冇去到現場，你淨係見到嗰啲畫面，嗰啲工人點樣去清洗嗰個紀念館嘅設施嘅時候，你已經知道哇！真係嗰個地方係一個人間嘅煉獄嚟嘅。所以呢套戲其實呢套好得意喎，呢套英國片嚟嘅，但係咧佢入邊咧大部分啦，應該係全片都係用呢一個德文嘅，咁德所以咧有啲人文同埋咧會波蘭會呢套文咯。咪德國片咧？係啦，係啊，德文同波蘭文，你會諗緊，誒，我係咪睇緊德國片咧？咁或者波蘭片咧？其實唔係啊，呢套係英國片嚟嘅，其實係，即係我覺得係用緊另外一個另外一個手法去拍攝納粹德軍佢嘅殘酷咯，係。咁呢個手法亦都令到觀眾係叫做去感受下另外一個恐懼咯，另一種嘅恐懼咯，係。咁同埋咧，即係呢套戲我睇咗2次啦。即係我第一次睇嘅時候，我有感覺，喂，咁其實佢係咪創作嘅咧？因為佢將即係嗰個軍官嗰個屋企，其實啱啱正就係喺嗰個集中營個隔離噶嘛，啱啱係隔住埲隔牆。離啊嘛。即係我第一次睇，我會有個疑惑嘅就係，喂，你起樓唔會咁樣起啊？即係你唔會特登將自己喺屋企企喺一個焚化爐隔離噶？即係我開頭我會有個咁樣嘅疑問嘅，即係唔會咁黐線啊！真係，即係你都要真係真顧及係咯。下，即係有一個噪音污染同埋一個空氣污染咧。即係你見有一幕就係講到有個工人咧，就喺嗰啲喺個集中營牆外面嗰啲地喺度撒嗰啲骨灰啊嘛喺度。
係啊係啊，骨灰定係清潔劑咧？係我都唔知啊。我唔知，有可能係骨嗯，灰，有可能係清潔劑。咁我覺嗯，得你起間屋唔會喺嗰個位度起啊嘛，但係你現實又真係有間咁樣嘅屋喺度喎，即係所以我覺得呢家人真係有啲變態都係。唔係啊，佢個我起屋其實應該唔係佢起嘅，係德軍起噶嘛。因為你係指係啊，揮官啊嘛，你要方便指揮呢個地方，你梗係要住喺佢隔離最安全、係啊，最所以快捷噶啦。所以就係話好變態咯。佢有一幕就係講到咧，即係嗰個軍官咧行出去間屋度啊嘛，跟住騎住隻馬啊嘛，上馬跟住入咗去係啊係啊，個集中營度啊嘛，話吓咁樣唔使上馬啦，行入去得啦吓，可能就係佢覺得騎住隻馬咁樣入去個集中營度，咁樣先能夠顯示到佢嗰個威嚴咯。好有型咯，其實係，即係你點解幾變態？其實所有嘢都好變態啊，係好病態。點可以呢個完全係違法？即係但係真係有呢樣嘢啊嘛。事實上佢拍嘅場景，佢 set 嘅嘢全部都係真嘅，真係咁樣嘅喎。嗰陣時係佢哋真係唔當嗰啲猶太人係人嚟嘅喎，甚至你屠場你真正你都唔會住喺個屠場隔離啦，但係佢哋真係住喺個屠場隔離。幾恐怖啊，其實係即係嗰種，所以我咪話呢套戲佢最恐怖，即係我有人睇過話最令人作嘔嘅呢套戲，作嘔唔係因為佢畫面啊，係因為佢帶出嚟嗰個意識係好恐怖啊，即係嗰陣時嘅人，即係嗰個德軍係點樣去應對付猶太人嗰一種手法，嚟幾咁恐怖，幾咁令人作嘔啊，係。唉，不過你呢啲獨裁政權咧，其實就係咁啦，就係即係你喺個邪惡軸心裏面，就係所有人你都係聽命於同一個人喺度，所以嗰種邪惡咪會不停地咁傳染落去，而佢係唔知道自己做嘅嘢嗰個問題咯。係啦，其實就係咁樣，佢要帶嘅意識就係咁，所以呢套戲都多場次嘅，我覺得因為佢 Oscar 都有5個提名嘅，咁可能因為咁樣就可以吸引到一啲觀眾入場，你好似係佢哋真係睇呢啲嘢嚟入場噶嘛，咁我覺得都係個 gimmick 嚟。我好推薦大家入場睇，一定要入戲院去感受嗰個恐怖嘅氛圍，你先唔係你先可以感受到嗰種氛圍。你喺屋企睇啦，開住電視，你聲嗰啲聲效咧，始終太多雜音啦，外圍係你會好分散咗你嘅注意力。但係你入到戲院，你真係一路集中去感受導演想帶出嚟嗰一種信息咯。其實係，我覺得會 get 得更加清楚咯。好，咁我哋呢一套戲我哋講到嚟呢一度啦，轉頭翻嚟我哋再講另一套電影啦。好啊。